先先一個白色嘅發泡膠球啦，就放喺你嘅左手，係啊，食指同中指嘅中間嚇。咁後邊呢兩隻手指我哋收埋佢，係啦。好啦，條繩咧就大概咧就要留係4隻手指位嘅咁多啦，兩倍啦。咁將條繩咧收埋呢隻手指之後，將佢搭喺隻食指嗰度前邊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係用隻手指公夾住喺隻中指度。咁繩咧就由前邊搭去後邊，咁為之一個圈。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。好啦，咁我哋嘅波咧歪咗咧，我哋就褪一褪佢，褪一褪少少佢啦，褪翻入去齊整啲啦。然後咧就撳住，都係用隻手指公撳住呢幾個圈，係啦。然後咧就再響中指嗰度打半個圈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將繩屈入響指與指罅之間咧，由後邊穿入去前邊，掹好佢。好啦，我哋撳翻好佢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咪嘅一個圈，2個圈，意思同時咧都係5個圈。咁啊睇到咧係1、2、3、4、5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先咧用手指公撳實佢，隻右手指撳住佢。咁咧呢隻手指咧就褪一褪佢，將隻食指褪咗出嚟。然後咧就將個咁樣擺向前咁樣擺，係啦。咁呢度咧仲有個跟住條尾線咧，我哋夾住佢話，先用隻手夾住佢整齊啲。咁啊，仲要用條尾咧，就喺前邊穿喺後邊。前邊穿後邊，咁就亦都係撳翻好佢，就由後邊下邊呢度穿翻上去前邊。係啦。上下穿啊！咁咧，我哋就撳好呢一條佢，撳住呢條佢咧，就繼續係咁樣上邊。扶翻好啫，然後下邊，再上邊，第2個咯喎，跟住好啦，第3個開始嘅咧，下邊，如是者又係5個圈。係啦。咁我哋每一次咧都排整齊啲佢，用隻手撳一撳佢。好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好啦，我哋用隻手撳住佢之後咧，將佢擰一擰佢擺過去，打橫佢，係啦。於是兩條繩咧都係個繩口咧都會向下，係向外邊，係啦，出邊係啦。咁我哋咧咁樣睇嘅就係，我哋擺橫佢咧係要咁樣睇到嘅，咁咧就於是咧我哋揀第二條下邊呢個位，咁我哋喺後邊掹，咁咧我哋就會見到第一條咧就已經收緊㗎啦。咁我哋唔好收咁緊，係啦，我哋攞翻好平嗰個同個球嘅位置，呢個球嘅位置，係啦，睇唔睇到？睇到啦。係啦，睇到啦。好啦，於是咧，如是者掹完呢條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掹第3條。係啦，第3條又係下邊咁樣掹，係啦，
嗱咁樣咧就要顧及到咧掹呢條第二條已經收縮緊啦，咁我哋要顧及到同第一條咧嗰個闊度平排好佢，係啦，咁啊跟住到第四條噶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又嗱，大家彼此嗰啲平排係啊平排好佢，跟住再拉屎一條啦，最後第四條嗱係咪啊平排好咗，跟住咧最後咧就係掹呢一條向右邊嘅呢個繩口一路咁收。係嘛？嗱，收好咗之後咧，嗱呢度係咪已經平排好啊？呢度亦都平排好，收一收佢，大家都平排好，咁已經原則上已經係完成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收一收佢，撳一撳佢，係啦，咁樣咯，係啦，所以咧就每一個收口咧，咁咪平排好睇好多啦。